基本上係有766尺嘅，而呢隻尺數咧喺錦繡花園5024個單位入邊咧，佢佔嘅比數只有500幾間嘅啫，咁仲要分 A 型、B 型、A1 型同埋 M 型4種型號嘅。咁佢呢隻咧就係原裝有套房，同埋咧係有平台露台嘅，就客飯廳一層過啦，地下就冇洗手間嘅。如果你係要揾有原裝有套房嘅單位型號咧，呢一隻係屬於細則嚟嘅，你可以參考下或者考慮下㗎。咁佢仲做咗個電閘門口添，有一般嘅企理裝修咯。如果你想買嚟收租嘅話，呢個單位咧係幾好嘅，唔使點樣大閘嘅。大家一齊嚟睇下呢個門啦。呢一個係單程路內街嘅單位，咁門口泊車咧，架車就要騎上膊嘅。而家咧就做咗個電閘，呢個電閘就係俾車出入㗎啦。另外咧仲有一個俾人出入嘅門嘅。呢個則咧就3層高，呢個通道咧一直行到後花園嘅。呢個通道就係泊車位置啊，入契有2個車位㗎。建築面積1003尺，實用面積咧係915尺㗎。花園咧係766尺嘅，係 A 型。我哋通常咧就叫1003A 型嘅。咁1003尺咧就有4種款嘅 ，A 型、A1 型同埋 B 型同 N 型。嗱，呢個就係正門㗎啦。入到去咧，第一層咧就客飯廳、廚房。呢隻型係3層高嘅，原裝係冇廁所喺地下㗎。佢樓底就比較高啦，同埋比較光猛嘅。前後都係有大窗。後邊去花園嗰邊就落地玻璃趟門啦。廚房就向後花園㗎，呢個係樓梯底嘅士多房。樓上咧就有2個睡房同埋1個浴室嘅。而家上樓上睇下。嗱，呢隻則咧係比較光猛嘅，咁佢連浴室呢個窗咧都開得好大㗎，就算唔開燈咧都唔會覺得個則咧黑蚊蚊嘅。另外嗰2個睡房嘅景觀咧，一個咧就向住前邊入嚟嗰邊嘅方向嘅樓景，另一個咧就向住後邊自己嘅花園嗰邊嘅景觀嘅。錦繡花園咧有5024個單位嘅，而1003隻4隻則加埋咧就有572個，有2隻型號咧就1個入契車位嘅。呢隻 A 咧同隻 N 型咧就係有2個入契車位嘅。錦繡花園嘅管理費咧係唔包埋會所㗎，會所咧就要另外再入會費同埋再俾月費嘅。另外仲有超市同食肆，同埋有6條巴士線，用8達通就上到車㗎啦。1003型咧係後期起嘅，所以佢咧就唔會喺市中心揾到嘅，市中心以外嘅範圍先揾到嘅。呢個睡房咧就向住前面街望樓景嗰邊㗎啦。嗱，呢度有2隻門，玻璃門嗰邊咧就係出平台嘅，平台有235尺。嗱，望到前邊個樓景同埋後邊個花園景觀㗎。呢隻木門咧，直上咧就係一個大套房。本身呢條樓梯一上去咧就係房嘛，所以頭先嗰隻木門咧係自己加上去嘅。原來嗰隻門咧就喺呢個位置，冇天台㗎，所以尖頂㗎，樓頂係有一排窗啦，同埋一個落地玻璃窗，有個長方形嘅露台可以出到去望出去出邊嘅景觀嘅。呢度望出去咧，就望到外邊嘅樓景啦，同埋遠望咧係深圳嚟嘅。有興趣嘅話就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。好多謝你睇我個視頻啊，拜拜！希望你為呢條片點個讚、分享及訂閱我個頻道，多謝晒，拜拜！